緊張啦，好耐冇開個 live 啦。我而家喺自己房，摩兒喺我後邊。想聽歌，今日唔想唱歌。係，我都真係好耐冇開 live，其實我自己都差啲瞓着，跟住我就喺度諗，好唔好瞓覺呢？跟住我就發現，唔係，因為我知道自己係咁樣嘅，即係我一定係，其實我好多次我都係好想開 live，跟住然之後去到夜晚搞掂晒嘢之後，發現冇眼瞓啦，我想瞓覺啦，跟住我就唔開，所以我今日先專登出個 story，逼自己一定要開，因為我講咗之後就冇得飯後，我而家講嘢會有少少黐脷筋，因為我戴咗牙套。食咗嘢啦，今日早咗返屋企，所以食咗嘢。呢個有人問我想唔想染返啡色頭，我而家講嘢好慢添。因為全日冇乜點樣講過嘢，所以我而家好似要 reload 返我個腦同埋我個口，要 connect 返兩樣嘢一齊。我就係近排咧有呢個諗法咯，就係想染返啡色頭，但係好掙扎，因為我都係想養好把頭髮，再生長啲先。而家去到呢度可以再長啲，跟住剪埋呢一執草。我尾仲有執草嘅，係唔同色嘅，以前飄落嗰啲頭髮應該係。跟住剪埋佢之後，養多排就可能染啡色，但係就唔會飄咯。雖然有一秒，曾經呢2個禮拜入邊有一秒好想染金色，但係唔可以的。印尼妹係啊，我好似我喺嗰邊，我嗰陣時喺印尼嘅時候，好似有人以為我係當地人，但係其實我係去泰國啊，或者係去越南嘅時候，都曾經俾人誤以為過我係當地人咯。係啊，我同你哋開完個 live 我就瞓覺㗎啦。我都曾經諗過剪返齊陰，但係又覺得好麻煩，尤其是咧香港天氣好笠咧，剪齊陰好難 hold 得到。跟住我又成日要跳舞咧，我覺得好麻煩，所以就可能會買個假嘅齊陰翻嚟咁樣夾上去咯。我睇過人哋有啲好真㗎，跟住直情有啲係可以買空氣劉海咁樣夾，都想試下。不過我成日都懶得去買。紫色頭髮我以前染過，不過唔想識，所以就算啦。同埋要漂，冇瘦到啊，肥咗啊，肥咗好多啊。Cover 遲啲會想出，希望今年會出多啲。點減肥？好鍾意食嘢，做幾多運動都消耗唔到咁多卡路里。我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難題喎，都係我今日其中一個想講嘅 topic，就係我都好鍾意食嘢啦，跟住我都開始消耗唔到我嘅卡路里，同埋呢排好懶做運動，唔想喐，我成日都唔想喐。開 live 開到幾點？冇定啊，唔好太夜咯，因為好眼瞓嘅時候就會閂。你哋錯啦！你哋成日以為我好瘦，其實我真係唔係瘦。好啦，我想問下呢度有冇人係有睇過前幾日定琴日有個 story，就係問大家有冇
嗰個叫咩？容貌哇！我個腦撈唔到嘢，開始要想瞓覺。容貌焦慮同埋身形焦慮，仲有有人問我咩叫做 BED 同埋 ED 啦。我琴日個 story 有寫呢個簡稱嘅原因係因為我覺得知道呢個簡稱嘅人本身應該係對呢樣嘢有認識，或者係身邊可能有人係咁，或者可能佢本身係咁。BED 嘅意思就係、因為琴日有人問我，咁我今日一次過答啦，就係、如果我冇理解錯啊，就係 binge eating disorder，跟住 ED 咧就係 eating disorder 啦，咁即係飲食失調同埋我唔知另一個嘅中文係咩，但係係咯，有呢一個咁樣嘅 symptom 咗，跟住就我琴日就問啊，有冇人曾經有過呢一個經歷，或者係喺呢個經歷入邊㗎咁樣，跟住咧大家都開始講緊自己嘢，等陣先。跟住之後亦都發現咧，原來有啲我本身認識嘅朋友仔，佢可能有類似嘅問題啦，或者係有啲我唔認識，但係我第一次見到佢留言俾我嘅，就係有咁樣都係呢個問題啦。跟住我就都幾 surprise，同埋同時間亦都會覺得哦，原來唔係淨係得我嘅咁樣，因為我應該一直都冇同大家講我係有類似嘅問題，但我未去到咁嚴重嘅。不過就點解我會咁想開 live？點解我會喺個 live 度同大家講？係因為唔知呢樣嘢都係我一直收埋喺入邊啊！我又想分享下俾大家嘅嘢咯，等大家唔好覺得我好似成日都好好啊想好似蘇晴咁就好啦，唔好好似我咁啊！我有時聽到人哋講，我覺得你哋真係好啊，會人美心善啊，對我咁好，又買嘢俾我食啦，又送嘢俾我啦，跟住又話我呢度好嗰度好啦，跟住但係其實我心入邊會不斷，除咗好感恩之外，就會不斷覺得其實我呢度唔好，嗰度都唔好你哋買嘢俾我食，我好開心，因為啲嘢我都係好想食同埋好中意食，但係我又會成日諗我食咗會唔會好肥咧但係我又唔想辜負佢哋嘅心意好麻煩，我覺得自己真係好麻煩。Sorry， 講下好想答大家問題。考試嘅人要加油。之後幾時有跳舞表演？暫時好似未有。暫時我未收到有咯。暫時我冇咯，但係 Underdogs 有，你哋可以去支持 Underdogs。跟住印尼有咩好食介紹？未出晒啲片喎，睇埋啲片你就知啊。但係我so far而家咁樣記得嘅話，就真係嗰個牛丸咯，街邊嗰個好好食，好食。會唔會出歌？我想咯，但係我好耐冇唱歌啦。條尾嘅，摸完條尾係啊！我都知道呢所有嘅問題都係源自於冇自信，跟住咧我就係發現等我一陣啊，好想睇下你哋講咩。OK。好唔開心，我呢排個腦其實平時個腦都記唔到嘢，但係我呢排個腦更加記唔到嘢。
我頭先唔記得自己想講咩添。係啊，我都知道自己係源自於沒有自信，但係咧我都盡量咁樣去用另一個角度去睇下自己咯，因為係啊，我近視，sorry，所以我控得好慢。就因為咧，其實好緊張啦。我本身開呢個 live 就係決定諗住講，跟住但係我而家準備講嘅時候又好緊張。跟住你心諗搞咩？就係咧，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如果有嘅話，不妨留言，我都好想聽下大家嘅諗法，係或者故事啊。我想聽下大家嘅故事，就係咧，我分享一個故事，就係我過去好多年都同我唔知你哋有冇聽過，因為我通常而家上網睇或者聽一啲 podcast 係啦，我讀英文好啦 podcast 啦，或者係睇一啲 YouTube channel 啊，或者係睇一啲文章咧，佢都係偏from 歐美嘅多啲嘅。咁佢哋就係話我係嗰陣時睇咗一個 page， 我覺得哇，我揾到我想揾嘅嘢啦。咁咧就係佢嘅情況就係咧，佢本身係一個正常嘅女仔咁樣啦，跟住後尾咧就源自於一啲問題，令到佢同食物嘅關係唔好啦。但係佢本身自己唔覺嘅。咁一開始好美好嘅就係佢好自律啦，就有啲嘢食佢係永遠都唔會掂嘅，跟住佢有戒糖，跟住然之後又食少啲 carbs，即係 which is 大家都可能成日都聽到嘅 diet 咁樣啦。跟住有啲綠白咁樣啦。跟住一開頭好自律好 discipline 嘅時候咧，成件事好美好，佢嘅身形可能係都係大家羨慕嘅身形，跟住同時間佢都覺得嗰陣時嘅佢好健康咁樣。跟住但係去到後期咧，就開始佢個自律咧太攰啦，跟住就 collapse 啦。之後就開始狂食啦，食完好唔開心啦，跟住又想扣喉啦，跟住又或者瘋狂做運動去抵消翻啦。然之後總之成個人就2247咁樣就諗住食物同埋運動點樣可以瘦，點樣可以食咁多嘢都冇事，或者點樣可以令自己唔好再亂食嘢，或者今日亂食完之後聽日就完全唔食嘢咁樣啦。跟住我咧，其實都係有一段咁樣嘅時間啦。跟住，但係我好啲嘅，即係我冇扣喉。其實我有嘗試過扣喉，跟住但係咧，我唔識扣喉，跟住所以我就放棄咗。我覺得扣喉好辛苦，同埋會好傷胃。即係我 at least 都仲有呢個意識，跟住我就算啦，唔好啦。咁我就選擇去做運動抵消啦。跟住嗰陣時係真係一食完啲咩都好，我係懷住一個有時好啲嘅，即係有時就我真係好想喐，但係更加多嘅時候係好驚自己肥啊！我一定要喐啊！如果唔係就死啦，就一定啲肥肉喺晒身上邊啦咁樣。即係我唔相信自己身體可以消化到嗰啲能量啦。跟住其實斷斷續續呢一個咁樣嘅同食物咁唔好嘅關係，同埋咁唔中意自己身體嘅情況都斷斷續咗一段時間，跟住但係其實有一排咧又冇嘢嘅喎，即係有陣時我可能忙啊，或者係有嘢 focus 緊嘅時候咧，我就唔會去理呢一啲嘢啦，跟住我就會覺得嗰陣時係好正常，冇乜問題。但係其實同時間咧，我都係會 restrict 自己食嘅嘢啦，同埋好介意，即係其實我就算唔介意人點樣睇都好咧，我自己好介意自己點睇，即係我唔中意自己個身體。我樣我所有嘢咁樣啦。如果我唔 discipline 嘅話，係啦。但係如果我 discipline 嘅話咧，我就會覺得我今日好自律啊，我好中意咁樣嘅自己。跟住我誤以為咁樣係好正常咯。跟住直至到呢段時間，突然間即係尤其是呢幾個月啦，跟住就開始好似唔知點解控制唔到咯，即係好似變唔翻好似以前咁自律。跟住就會諗究竟係我係點解會咁嘅咧？咁跟住又有翻以前一開始發現自己有呢一個問題嘅時候嗰個階段，咁就開始話不斷諗究竟有咩解決方法咧？跟住習慣性咧都係會諗唔緊要嘅，
我總之由今日開始我要168咁樣，跟住但係其實咧可能進行咗一日，跟住我就又唔得啦，跟住我就會質疑自己嘅能力，點解我連咁少嘅事都做唔到？跟住咧滿腦子都係諗嘢食咯。雖然我都真係中意食嘢，但係咧咁樣諗咧真係太唔健康。即係我其實係知嘅，但係咧我係控制唔到自己去唔諗啦。但我又唔會周圍同人講，因為我覺得呢件事好慚愧，好即係 for 我自己，我會覺得好核突啊！我覺得自己點解會成日諗住呢啲嘢啊咁樣，好似人生冇乜其他嘢可以諗啊，淨係諗到呢啲嘢咁樣啦。跟住後尾我就發現嗰個 page 啦，咁嗰個 page 就話啊，你原來有呢啲問題咧，係因為你有一啲好根本性嘅問題，就可能分8大類咁樣啦。跟住我做咗個 test 之後咧，其實都幾準，即係我可能有一類係control，第二類係完美主義咁樣。咁which is 可能我2樣都有，但係我自己唔知道原來關食物事咯，即係我會將哇好難解釋添，即係我將我因為呢2個問題而令到我有咁樣嘅行為，同埋有咁樣嘅行為啦。跟住我要解決嘅嘢唔係直接我同食物嘅關係，而係我要解決嗰2個根本嘅問題。跟住就我其實咁樣講係同大家講返，係想大家如果喺出邊見到我嘅時候，或者你都有呢個問題嘅時候，我哋一齊加油，因為好難。即係我講個例子俾你哋聽，我唔知你哋係會唔會咁樣嘅，即係有冇人試過係咁啊？真係好，而家諗翻都幾變態。即係咧好正常㗎，你哋會食燒賣魚蛋，跟住你哋會食腸粉，你哋會食雞蛋仔，即係就算或者係最正常，你哋會食咖喱飯，會食拉麵咁樣啦。跟住但係咧，我咧係哇，好羞愧啊！咁樣講出嚟，我係會，我好耐冇食過啦，即係我係真係好耐冇食過。就算我食過咧，我都可能淨係會食1粒2粒，即係呢個係我俾自己唔知點解㗎，即係我俾自己嘅restrictions 就係咁樣啦。即係我會 label 咗嘢食好定係唔好，唔好嘅咧盡量唔掂。但係有人請我食嘅，或者我真係忍唔住嗰下，我就會淨係食少少，其餘嘅咧我有時就會俾其他人食。有時係真係我真係我落地獄啊！有時真係會掉啦咁樣咯。跟住但係其實呢個模式咧，或者呢個習慣其實持續咗好耐嘅。即係我每一次同自己講其實我知嘅，即係如果下次我真係想食，咁你就好好地去享受嗰個食物。即係你一串燒賣，你就會好享受嗰一串燒賣。其實你食完你就唔會未必想再食其他嘢。但係我就會食咗1粒，然之後我就俾其他人食，留俾其他人食。跟住但係可能 at the end of the day 我就會喺屋企炒嘢食，炒零食食啊，炒啲好好食但係比較唔健康嘅嘢食啊，即係譬如薯片咁樣。跟住所以咧，其實我係盡量叫我屋企人啦，同埋我自己都唔會買翻屋企嘅。因為如果擺喺屋企咧，我就一定要開晒嚟食啦。我要喺短時間內食晒佢，因為我唔想佢哋出現喺我屋企。而呢個諗法已經係好奇怪，所以係啊，所以咧我就覺得我唔可以再咁，即係我唔可以再因為我今年訂立咗一個目標，就係唔可以做相同嘅嘢。如果唔係，你就冇得改變自己。咁我就覺得如果我呢一個問題已經困擾我咁耐，佢甚至乎係困擾到我嘅生活同埋工作嘅時候，我就一定要好好地用好嘅方法，用健康嘅方法，或者用一啲我未試過嘅方法去解決佢。而解決根本嘅問題就係我覺得我而家嘅課題咯。咁所以咧，講到呢度，大家有冇悶死咧？咁所以咧，就如果聽緊嘅你哋有相同嘅問題啦，或者你身邊嘅人有相同問題，我覺得原來係好正常嘅，即係呢個世界好多人都係有呢個問題。同時間就係 take time 去慢慢適應咯。所以我而家都學習緊，其實我啱先開始，所以我好緊張，即係我完全唔敢相信自己可以
食一個正常嘅嘢，跟住唔 feel guilty 咯。因為其實咁樣係我好耐未試過呢個感覺，跟住但係我就好想快啲試下，好奇怪，我都知好奇怪。好啦，我開始睇下你哋啲留言先。其實講出嚟係我覺得自己好叻，我好大勇氣去講出嚟嘅，因為咧我好怕講完出嚟之後，跟住我見到大家或者見到身邊比較熟悉嘅人咧，佢哋會用其他嘅眼光去望我啊，或者係我唔識講啊，但我唔想咯。跟住但係我又覺得冇所謂啦，同大家分享下近排想分享嘅嘢。有時係啊，唔使樣樣嘢追求100分，呢個都係其實咧，我都從未試過100分，我都唔明點解自己會想追求100分。其實99分已經好開心。多謝你哋真係人美心善。係啊，佢啊，但係我都仲有苦行嘅，大家唔使驚喺呢度。我有用 filter 啊，大家千祈唔好以為我個樣本身就係咁。唔用 filter 我過唔到自己個關，所以一定要咁樣。係啊，我最近睇嗰本書咧，其實佢係 kind of 心理，你寫咩啊？心理勵志書嚟嘅，但係咧佢係以我唔係成日睇書，我唔係好識分類啦。佢係小說我估係，咁呢個係第一本，我完成咗呢一本啦。跟住第二本咧係好遠，我唔想行過去攞。第二本係而家佢呢個係夜晚啦，夜晚嘅便利店。佢個幅畫好靚，呢個夜晚嘅便利店。跟住佢有一個係日頭嘅便利店，就係第二本。我聽日就會開始。本身今日諗住直接開始嘅，其實我開始咗一版，睇咗個序，之後有嘢做，所以就放棄咗。聽日再開始睇，如果有時間嘅話。但係真係好好睇嘅，佢咧sorry 我唔記得講，但我唔知，但我唔係想劇透，佢係以小説嘅形式，然之後佢每一個章節咧，其實講嘅嘢都應該係好多人都經歷緊嘅嘢啦，跟住佢用佢嘅視覺同埋個故事連串住咁樣講出嚟咧，就好小品形式，但係好窩心，同時間又會有少少拉住，但係最後都幾感動咁樣咯。但係其實我唔劇透，我覺得我去到後邊，我淨係講個感受，去到後邊有少少咁樣咯，即係睇到最後嘅時候。好邪惡啊！一齊食一齊肥，我唔要。可唔可以一齊食一齊唔肥啊？係啊，我依排諗住買嗰個嗰個叫咩咧？類似慢跑機返屋企，因為我鍾意散步，但係咧我有時落雨啊，或者係真係冇時間喺出邊行嘅時候咧，就行唔到咁多啦。即係我目標係每日7000步或以上，最好嘅1萬步啦。去旅行係行到嘅，但係香港好少咯，除非我專登行。因為我好日唔做嘢，我都除咗跳舞之外，
同埋冇嘢做之唔係，即係總之冇嘢做啦嘅時候咧，我就一定喺屋企咯，長期都係喺屋企咯。哇！有眼睫毛，所以咧大家唔使擔心啊，我冇好極端咁做運動，因為咧我已經去唔翻好極端做運動嘅時候。我之前有一排打泰拳同埋係咁做 gym 嘅，我而家諗翻覺得太辛苦，好似唔得啊。跟住係啦，呢個其中都係一個覺得點解我唔可以逼翻自己去翻嗰個 level，而會有時因為咁而唔開心咯。但係我又覺得係因為我有啲嘢未完全地 recover 好，咁所以我就可能 keep 住都係唔想去到咁高 energy 嘅咁高 level 嘅運動先咁樣。係啊，啱啊，有時食咗其他嘢代替，仲食得多。強迫症啊，我唔知喎，我冇查過喎。薯片開咗會想食晒佢，一直唔肚餓都可以食。我呢個好正常，呢個好似好多人都係咁。但係我可能會食完一包薯片之外，跟住想繼續食，再開朱古力食，跟住食完朱古力又想食其他嘢咁樣咯。我都唔知喎，我唔知點解我會咁。點解會知我去咗拔罐嘅？唔係我 po story， 我以為大家睇到，因為咧好黑嘅喎，嚇死我！第一次我做物理治療啦，跟住呢個物理治療咧係有得拔罐嘅，跟住我初體驗，我真係我好想同大家分享，今次呢個物理治療我係從來冇試過，佢令我冇試過，我忍唔到痛嗰隻嗌咯，即係我之前譬如做 gym PT 嗰啲，佢哋話你一用力，你唔好閉氣，你嗌出嚟有陣時都可以頂到最後嗰幾下咁樣啦。但係我通常都係咁樣，即係細細咁樣嗌啦，因為我唔係好中意突然間大嗌，可能反而我用唔到力咁樣啦。跟住咧，我跳舞有時攰都會嗌到咁樣啦，或者同啲 friend 玩嘅時候就亂嗌啦。跟住但係咧，今次係真係痛到咧，我覺得嗰下我唔嗌我做唔到啦。跟住你見到我黑色㗎，好核突啊！我係成個呢度啊，呢個係斜方肌，好恐怖喎！好恐怖，我而家自己唔敢睇。跟住咧，我成個背脊都係啦，好多個紅點啦，基本上成個係紅色㗎，我真係密集恐懼症。跟住咧，到腳咧 hamstring 呢啲位都係咯。都係罐，都係印咯。咩 2 to 4嘅喂？可能我而家 delay 咗好多，大家。你哋想瞓覺就瞓啦。係啊，黏黏佢瞓咗覺喎，佢喺我媽咪房瞓咗覺，所以我逼唔到佢過嚟，由佢瞓住先。下次開嘅時候喺正佢隔離開。會唔會睇小新減壓？小新你係咪講緊蠟筆小新啊？定係有其他小新？我呢排睇就係睇呢本書減壓咯，同埋我呢排我係咁睇宮崎駿嘅戲嚟到減壓咯，因為咧呢個都係想分享嘅，就係咧我以前你哋應該都有聽過《千與千尋》啦，跟住。我以前細個咧係一直都冇完成過《千與千尋》，我係睇到去
佢阿爸爸媽媽變咗豬之後咧，我就冇乜印象，我再有繼續睇落去啦。因為我去到嗰個位，我每次都好驚。但係點解我會驚咧？哇！呢個好好搞笑嘅就係咧，因為咧佢哋係肚餓噶嘛，跟住係咁食嘢啊嘛，即係千與千尋個爸爸媽媽，跟住佢哋就食下變咗豬啊嘛，跟住嗰陣時我就心諗死啦！我爸爸都好中意食嘢喎，佢會唔會食下變咗豬啊咁樣？跟住咧我就唔敢再睇啦，因為我覺得其實佢個動畫有啲樣都幾恐怖噶嘛。其實我覺得佢哋係畀大人睇嘅卡通片嚟嘅，嘅動畫嚟嘅，跟住所以我嗰時就一直冇完成到，跟住2個月前我就睇咗啦，哇！我終於睇晒之後，我好中意，跟住係咁聽佢嘅 soundtrack 啦，跟住勁想買佢啲 product 啦，但係我同埋如果我嚟緊可以揾到一個我真係中意嘅紋身師傅，我會好想紋千與千尋入邊一啲 items 喺入邊啊，即係喺我身上邊咯。不過呢個都係後話，但係我嗰日睇佢哋啲 products 咧，跟住我就會諗呢個好想要，嗰個又好想要，跟住但係因為嗰日行得好倉促，費事亂嘥錢，所以我諗住遲啲真係有時間嘅時候慢慢去睇，我先再買咯。因為真係好中意，跟住我而家諗住唔係快啲，我諗住慢慢睇埋佢其他嘢，因為我以前淨係睇過哈爾移動城堡，睇過2次，跟住啱啱2個月前就開始再睇千與千尋，睇多次哈爾，跟住再睇埋天空之城，我都好中意，超好睇。今日就睇咗嗰套叫咩咧？貓之報恩，超好睇。但係比我想像中短咯，套戲。跟住我睇一開頭播貓之報恩嘅時候咧，佢咪有好多貓仔跟住個女仔嘅個主角，我突然間唔記得咗個名。跟住佢哋咪喺度有即係貓叫嘅，跟住咧叫嘅時候，跟住點突然間係咁望個電視啊！佢真係好醒。我發覺我係唔會追得晒，我覺得睇一睇到邊睇下先。Olivia Dandria cap 低佢先咯，陣間睇下佢個 IG 先。未睇《混沌少年》啊！我有諗過睇，但係咧近排好想睇啲 carefree 啲嘅戲或者係劇，唔想咁沉重，驚我睇完更加唔開心，所以我就唔敢睇住。苦盡甘來我都未睇，所以傷咗膝頭哥嘅你，希望你可以快啲好返。聽日考試交，原來咁多人考試仲唔瞓覺，快啲瞓！我之前都會㗎，我之前都會係做完一啲嘢之後咧，我就會有一日係俾自己瘋狂食自己想食嘅嘢，跟住但係因為而家我好少有一樣嘢係點講呢？我又唔知點解我依家冇咁樣做喎，但係因為可能我唔可以咁樣做咯，即係我可能 set 咗我係要點，我一個禮拜淨可以食1次咁樣嘅，但係以前做到，但係而家就係做唔到，而家就會可能係咁諗住嗰一日，或者係 keep 住諗緊
嘅時候就會已經想買嚟食，甚至乎買咗嚟食咯。我咪要斬手指，我隻手啊係喎，哇好恐怖！哇其實真係好恐怖啊！你睇下毒到，哎呀好恐怖啊！勁過衝擊波，我衝擊波都有打，都痛啊！但係真係勁過衝擊波好多，講唔出嗰個痛。嗰個痛係你啲肌肉、你個皮、你嘅筋膜你要撕裂咁樣咯。我嗰下係有 feel 到自己痛到我就嚟要斷氣啊！即係真係唞唔到氣啊要。唔好食深色嘅嘢，等退晒紅印先。哦，係㗎，要咁樣㗎原來。唔好食深色嘅嘢，點解嘅？係咪因為驚佢會更加深色同埋唔散啊？Sorry，我自己唔敢睇。係啊，我撞到 Matthew。我今日撞到嘅時候係呢個好神奇喎，就係咧咁。嗱，就係咁嘅。試完咧，其實我好耐之前已經想睇 physio 噶啦，跟住但係一直都覺得未去到咁嚴重就唔睇住啦，因為我知道唔會睇一次就好，一定要睇幾次，或者係要長期咁樣睇。跟住我嗰陣時就懶啦，跟住加上我唔想使錢住啦，因為我想留翻錢去旅行啦。跟住我就唔睇。但係我就有問過 Matthew， 因為嗰陣時我哋去印尼前我哋有開會啦，跟住我見到佢即係喺呢啲位紅晒，跟住我有冇用㗎咁，跟住佢就話好有用嘅，介紹咗俾我。但係我唔記得啦，即係嗰陣時我冇的起心肝去睇，我就冇專登記住個名啦。跟住近排我就頂唔順，跟住我就問我有個跳舞嘅 friend，佢話你平時睇嗰間係喺邊度㗎咁樣，跟住。佢介紹咗我之後，咁我就話咁我約啦，一定要約啊，快啲 book 啊！係同兩位，跟住就上去啦。跟住今日上去坐喺度等嘅時候咧，突然間有人出嚟斟水喎。跟住我望一望咁，因為嗰陣時冇其他人嘅嗰間，即係嗰個等嘅 area 隔離就係水機啦。跟住就有人行過，跟住我望一望。跟住然之後佢飲緊水嘅時候，佢咁樣擰轉身望嘅時候，我哋就點解你喺度㗎？跟住我話冤家路窄。跟住之後，佢就唔記得咗，但係我已經唔記得，我哋應該唔係好記得大家講啲咩，就係嗰下係真係嚇親咯，即係我 feel 到佢都俾我嚇親，both 都嚇親，點解可以翹到咁嘅咁樣？呢邊而家爆少咗粗啊！頭先我本書係呢本。你而家睇係咪相反嘅？Sorry，因為我睇係相反。不便利的便利店啊，好吸引喎呢個名，我好中意呢啲名。跟住同埋佢係點解我會買嘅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佢係韓國便利店咯。即係我相信大家有去過韓國嘅話，都會唔會陌生對佢哋嘅便利店。所以我一見到嘅時候就覺得好似令我想翻咗去韓國咁樣，因為我呢排都同啲 friend 講話好掛住嗰陣時一齊去韓國，好想再去，幾時再去？可唔可以快啲去啊？跟住所以就唔諗啊，買瞓覺啦你哋。因為我見到有人話眼瞓。貓貓的奇幻漂流未睇啊，好唔好睇啊？借東西的小矮人係咪戲嚟㗎？即係都係宮崎駿㗎。風之谷我知，但我未睇，好想睇。慘啦！你踢波隻腳都冇我咁濕毒，咁我有咩事啊？我隻腳，我覺得係咪我之前拎啲太勁啊，做得。錯啦！你以為我唔食得多？我食得多起上嚟嚇死你哋。
我以前曾經試過，我最記得㗎嗰陣時咧，食得最多嘅時候咧係一次過食咗3個公仔麵啦，跟住食咗2塊三角形嗰啲，即係咁樣三角形嘅披薩啦，跟住好似仲有雪糕啦，定唔知蛋糕啦，跟住仲有嘢係有食嘅，麵包定唔知咩嘅。我已經冇，我好模糊啦嗰個記憶。嗰陣時係 feel 到自己好想食，好想食呢個，好想食呢個。跟住然之後就整晒擺晒喺台面，跟住咧係冇即係冇諗任何嘢嘅，咁樣係咪都塞落口咁樣咯。但係我印象中嗰次食完我係冇嘔嘅，但係我肚真係好脹好脹好脹唔舒服，係有一個咁樣嘅經歷嘅。不過好彩，我希望啊 touch wood 而家唔會咁樣。加油！考試加油！我好似俾人打完咁咯，今日做完 physio，但係其實而家係爽啲㗎，即係做完之後，哇貓毛！但係做緊嗰陣時係最痛咯。我而家成日都，我好少好夜瞓。唔應該咁講，即係除非我嗰日教班教到好夜，如果唔係我都唔會超過2點瞓嘅。有喎，諗緊好唔好自己一個去台灣先，韓國會想同 friend 去咯，因為食嘢可以食多啲。但係台灣我可以係咁去 cafe。我諗住台灣其實我都係一個今年想去嘅 trip，solo trip。我想去台中或者台南。我而家雙下巴定三下巴？我而家好多下巴，係一個好大嘅下巴。因為我想去 cafe 嘅，所以先想去台中或者台南。我次次都要撈一撈個台乜。男朋友嘅情況，你哋就記住要睇代禱信。今個禮拜好似未 share 添我，但係希望你哋會有睇。我 TG group 見到有人 send 出嚟。我未做過酒罐咯，我今日都只係拔罐。驚唔驚無面男啊？中間有一段時間驚咯，即係我睇緊嘅時候，但係去到後尾就冇咁驚，但係係咯，後尾就唔係好驚，但係我都覺得千尋好勇敢，點解可以咁做自己咯？喺無面男面前，因為喺佢面前都好難唔驚。其實即係如果真正有個無面男企喺我前面嘅話，呢幾日唔會喐太勁啊，好難喎！我聽日要教班嘞喎。宮崎駿越睇越抑鬱。我明嘅，因為有啲位我睇完我都會或者聽緊歌嘅時候都會唔開心，或者係眼濕濕咁樣。但係我都會想，但係我都好鍾意佢入邊感動嘅位咯，所以我都會想睇。湯婆婆，崖上的窩兒啊，哇幾好啊呢個名！
我唔中意睇蠟筆小新㗎，我唔中意佢除褲。sorry，我細個唔係而家可能 OK 啊，但係我細個咧好唔中意佢，我覺得咦好核突啊咁樣。但我好中意小白咯，嗰隻狗，嗰隻震嗰隻狗，打尿震嗰隻狗。我開咗冷氣，但係個 mode 係抽濕，同埋開咗窗，所以有啲大風係嘛，有啲風聲。山羊士，除咗跳舞，係咪有冇做其他運動？係做 gym 啊。Sorry， 我褪咗好前睇，嘿嘿嘿，落返下邊睇先。好眼瞓啊！等陣先。同 fans 拍 YouTube 片啊？有啲咩想拍啊？大家一齊去旅行得唔得啊？你哋幫我拍得唔得？幫我剪，幫我拍。唔使幫我剪啊 ，sorry， 幫我拍得㗎啦。我仲未克服到要自己揸住部機，所以我成日都咁唔知點樣出片。因為我其實都幾鍾意旅遊片嗰啲嘢，但係唔鍾意自己揸機。原來呢個 filter 係有顏睫毛喎，大家見唔見到？有個假顏睫毛邊咯。哦，呢個世界，而家呢個世界真係可以唔使化妝。溫體油我未食過，我都想食。Private 6月應該都會開嘅，希望。但我6月都想去台灣，如果可以6月去到嘅話，真係咁講。我咩都未睇，而家就咁樣講，希望可以去到。幾日都好。可以喺邊度睇代禱信？可以喺我 IG Story 睇，或者喺我 TG Group 睇都得，或者喺羅乃圈嘅 Facebook 睇都得。有冇 keep 得愛校服裙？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喎，真係唔知喎，你搞到我好想知添。因為就算如果有 keep 嘅話，應該喺我婆婆屋企嘅。我估。開抽濕開窗咪抽唔到濕啊！其實你啱啊，我係咁奇怪。我而家閂咗窗啦，所以會唔會有身材藝想學？有啊，想學語言咯，又想玩 Pilates， 又想學返瑜伽。因為以前有玩過瑜伽，但係嗰陣時細個唔識嘢，覺得好悶，試過上下堂瞓着咗。其實我係玩空中瑜伽先嘅，跟住之後就試過玩地面瑜伽，但係地面瑜伽我真係瞓着咗，搞唔掂。同埋其實我覺得係難過空中瑜伽嘅，所以後尾就停咗咯。但係我印象中嗰陣時玩瑜伽嘅時候，我幾鍾意嗰個 vibe，就係會好專注、好 focus，跟住又同埋個環境個 vibe 都好寧靜咁樣，所以我都覺得幾好。而亦都係點解我呢排想 pick up 翻嘅嘢，但係我又覺得我太多嘢想試啦，我想試咗 Pilates 先，所以嚟緊會試 Pilates 先。
來英國可以幫我拍啊！好啊好啊好啊！英國邊度？英國我有個冇咁好嘅印象咯，因為我以往嚟英國都真係咁落雨咧，所以其實我好怕去。即係如果歐洲地方，我會一聽到英國，我會有第一係驚嘅先，因為我好唔中意落雨。但係我又覺得我又好中意英國嘅博物館啊，或者係佢哋好紳士啊，或者佢哋嘅 accent 又好好聽。但係天氣真係令我好卻步。但係希望你話俾我聽你喺邊度，如果真係嚟嘅話，就叫你幫我拍。6月帶我去柬埔寨，我好驚喎，但係我後尾唔去柬埔寨。我喺邊度睇資料先睇？Netflix。台南啲酒店好難 book 同埋偏貴，我條尾。但係我係諗住住 Airbnb。其實咧，我未住過 hostel 啊，我好想試下住 hostel。但係我又同時間好驚，我好唔習慣。不過試2日應該唔會死啩。然之後，其餘日子就住 Airbnb，因為我覺得有啲 Airbnb 都好靚，所以我都會好想試下去學手語。哦，犀利啊！手語我曾經細個都想試下學嘅嘢，因為我會覺得我可以同更加多人溝通。日本我唔去，我會想去韓國多啲。眼都紅晒，可能個 filter。不過係我差唔多都要瞓，但係都可以傾多陣。其實我之前去西班牙同埋澳洲啦，跟住嗰陣時同 friend 去韓國咧，其實我全部都有拍片，但係就唔係好 well organised 嘅拍片，即係咩想拍嘅時候就拍，有陣時候擺喺度咁樣亂拍咁樣啦。跟住但係一直都冇得起心肝去揾人剪啊，自己剪啊，係因為都會覺得咁樣拍法會唔會有人睇㗎？你哋會唔會中意睇㗎？即係可能我自己都未必係好中意嘅時候，咁點樣俾呢啲嘢人哋睇咧？咁就會令到我大 delay 咯，delay 到去某一個位度，我真係覺得可以出嘅時候，我會覺得今次咧都係唔好出啦，算啦，下次先啦咁。所以我好多時候都係咁。所以好多時候你哋問我有冇片出，其實我有拍嘅，但係我就係因為咁樣咯。我呢個叫咩啊？拖延症啊，大 delay 啊，太嚴重啊！如果開拉筋班有人上我唔區啊，咁易賺啲錢拉筋，叫我帶拉筋好易嘅啫喎。但我係帶跳舞嗰隻嘅拉筋咯，就唔會係咁 pro 嗰隻嘅拉筋。8月尾去菲律賓好開心喎！我都好想學潛水，但係我會想去台灣潛喎。日常 vlog 會悶死你喎！日常就係咁噶咯喎，就係屋企咯，諗 step 咯，跟住餵下貓咯，諗 step 咯，做 gym 咯，睇書咯，發下吽哣咯，懷疑人生下咁樣咯，跟住又出下去散下步，教下班。原來我人生好悶。係呢個都其中一個我覺得麻煩嘅，就係台南搭車呢一啲，因為我唔識揸車，所以我都會擔心呢一啲。可能到時我會懶到咧，淨係去可以行到路嘅地方咁樣。係啊，我想去綠島啊，不如組團綠島潛水，跟住加揾你哋幫我拍片好唔好？我唔係教，呢個係
我唔係亂笠㗎，激死我！我唔係亂笠㗎，我係真係有諗過啊，好唔好真係組個小團去旅行？跟住即係當然係你哋都想去嘅地方啦。如果唔係逼你哋去啦，跟住揾你哋幫我拍片、剪片，我負責翻得啦。我揾人拍，我揾人剪。跟住之後係咯，你哋就幫我拍片，跟住做下主持，問下我問題啊，帶下我啊咁樣。跟住我就講下嘢啊，跟住出下片咁樣。因為我係好容易唔記得咗呢一個 moment 係要拍，或者係冇 roll 緊機嘅時候已經講咗一啲可能人哋想聽嘅嘢，係我好唔習慣要隨時隨地無時無刻都係喺呢一個 mode 入邊，跟住所以嗰陣時同家寶發佢哋拍印尼嘢嘅時候咧。一開始我就好唔慣啦，跟住去到後期咧就會成日即係會諗一諗OK， 記得要 roll 機，記得要開咪，記得自己想講嘅嘢 roll 咗機先好講，唔好即你當然你平時都可以講啦，你要記得你講過啲咩，你想俾人聽嘅，你要繼續記得翻，跟住喺roll 咗機之後再講出嚟咁樣。克羅地亞係我其中一個 checklist， 係我覺得呢幾年一定要去嘅。我擺咗喺個 checklist 度好耐啦。點樣護膚？其實我用咗一個牌子嘅 skincare 都好耐啦，不過咧而家就唔賣廣告住，所以就唔講。同埋其實佢對我嚟講，我覺得佢唔平。但係睇翻出邊唔同護膚品啦嘅價錢，其實佢算係咁咯。因為我用咗佢之後，其實都冇喺出邊做過 facial 咁滯，跟住我又唔係成日敷 mask。但係咧，你而家見到我皮膚好係因為用咗 filter 啫。近排天氣唔好，我啲毛孔都大咗，黑頭都多咗嘅。但係我覺得最緊要唔係出邊嘅護膚，即係出邊護膚緊要啦，洗面要乾淨啲啦。平時唔好用咁多粉底啦。係啊，因為唔好噏住啲毛孔啦。呢個係我自己嘅 concept 啫，係啦，即係我都會搽防曬嘅，但係我就唔用粉底。但係我有時都用碎粉定即控一控油咁樣嘅。我覺得最主要係唔好食咁多糖。唔好飲咁多甜嘢，同埋食中藥咯，係會令到頭髮啊、新陳代謝啊，同埋皮膚好啲。即係你當係入邊幫你護理，就唔係淨係護出邊嘅膚咁樣。係咪㗎？真係 join 團你哋？請你哋去啊！哇！睇佢幾多人先喎？你咁多個人我點請啊，大佬？我自己都成問題喎，即係咁講。但係我會少人嘅話睇下點請咯，多人嘅話就給一個眼神，你們自己體會。點解唔去北極啊？唔係話去就去，我都想去。但係北極唔係我頭3咯，即係唔係我頭3而家想去嘅地方，所以我覺得可以我會想去呢個地方，但係唔係我依2年會覺得一定要去嘅地方。佛羅倫斯我好似有去過，我細個有 join 過嗰啲團咧，同屋企人係去嗰啲咩歐洲唔知幾多日，跟住又去晒幾多個國家嗰啲，
好似係有去過佛羅倫斯，因為我好似有影過一張相。但係咧，我啦，我會覺得嗰陣時去嘅旅行同而家自由行咁梗係好唔同啦，唔係課我添啊，即係課大家都係。咁我會好想真係喺嗰個地方 spend 多啲時間去 explore 多啲嘢咯，就唔係淨係去一啲好熱門嘅旅遊景點或者食一啲網店網美嘅嘢，因為我都幾鍾意小店同 local 人去嘅地方。聽我講去旅行啊？你想聽咩啊？我呢一執就係之前漂過嗰啲，見唔見到啊？淺色啲嘅，依一紮就全部都係近排即冇染過同埋努力地留緊長嘅。其實咧，我有段時間，我依排好似好返啲咯。我之前有段時間啲頭髮唔知點解甩好多，跟住好薄好薄，即係揦起咁樣紮咧，會覺得好薄。但係依排好似好返啲，冇染過同埋有食芝麻啊！我有食多咗芝麻粉，無糖嗰隻芝麻粉，即係可能我食乳酪嘅時候，我會落去咯。好好食，超好食，同埋可能咁樣，所以我頭髮好似比以前黑啲啩。唔好食咁多糖，但係我糖喎。飲少啲凍飲同凍食會少啲濕㗎，係啊，我知啊，但係咧凍飲我可以戒到。即唔係戒到，即係可以飲少好多好多。因為我多數都係飲水，同埋齋啡或者係茶。但係凍食咧就好難戒啦，因為我好鍾意食刺身，好鍾意。但係我最鍾意食都係乳酪啊，或者係kimchi 啊嗰啲。咁但係呢啲全部都係叫唔叫係生冷嘢咯。所以戒唔到。咖啡鍾意飲偏酸定係其他？以前唔識咧就會鍾意 nutty 啲嘅，而家都唔係叫識啦，但係而家飲多咗咧就發現原來 fruity 都幾好飲，跟住就開始越嚟越鍾意飲 fruity。嗱，係，但係我冇好深入研究。不過近排有一隻咖啡豆真係幾好飲，遲啲介紹俾大家。但我求其買㗎，嗰陣時冇睇，即係冇做過任何 research，就純粹喺唔記得咗邊一間 supermarket 嗰陣時啱啱整翻好嗰部咖啡機嘛，跟住諗住即刻去好興奮買咖啡豆啦。跟住嗰陣時買嘅時候就有幾個，即係冇乜牌子得揀嘅，但係咧嗰個牌子揀嘅話咧就係揀淺焙、中焙定深焙，好似係咁樣。跟住好似係揀淺嗰邊，所以就係 fruity 啲嘅。跟住飲落去好香咯，跟住我就覺得好 surprise。下次影俾大家睇，擺喺 story。我覺得你拍啲有目的性嘅 vlog 有啲緊張個人，反而日常生活嗰啲就好似順啲，特別係食嘢嘅 vlog。冇錯，所以就係話我個人好鬼奇怪，我就係要我好點講呢？唔識講，即係可能因為你講得好好啊，即係我平時生活啊或者食嘢嗰啲係我鍾意做嘅嘢，或者係做緊呢啲嘢嘅時候，我會特別放鬆，所以睇落去就會特別自然咯。但係我個人好容易緊張啦，同埋咧我有鏡頭恐懼症。even 我教班嘅時候咧，我都唔中意成日揾部大機擺喺面前拍，
我會寧願啲人喺後邊拍，或者係點樣，或者如果我喺台，即係我譬如 showcase，我喺台度跳緊嘅時候，嗰部機係唔係喺我視線前邊嘅，即係低啲嘅，其實我冇嘢咯。但係教班嗰啲，如果喺 studio 咧，通常拍佢要就角度咧，通常都會係喺我嘅視線範圍內，一定睇到佢個鏡頭存在啦，我就會跳得冇咁爽。所以我自己揸機嘅話，會仲更加緊張都拍貨，好似冇關係。開始亂講嘅，大家咪 feel 到我眼瞓。想去冰島都係其中一個想去嘅地方。我會想同媽咪去，因為媽咪想睇極光。有冇一個人生幾多歲想做啲咩嘅 plan？ 有嘅，但係呢，好難講，因為我覺得好多嘢都話唔埋，同埋即係你而家 plan 咗，但個世界個運轉又開始越嚟越唔同，所以或者我嘅諗法亦都可能每一日都唔同，咁所以就會有個譜咯，即係個心中會有個譜，但係就唔會 exactly 係點點點咁樣咯。但係會好想趁後生去多啲唔同地方，因為我成日覺得咁樣做嘅話，唔會揾到一個你真係最中意或者係感受最點講呢？你會 experience， 即係你個你可能會突然間有一啲驚喜啊，或者係經歷係你唔去到嗰個地方，你唔會有嘗試過或者遇到。而我深深覺得呢樣嘢係真嘅，所以我就會好期待每一次嘅旅程。因為就算你去返同一個地方，但係你遇到唔同嘅人啦，同埋事啦，都會令到你嘅啟發啊，或者係你嘅經驗突然間可以好唔同，所以我都真係好中意去旅行。講起就想即刻去旅行。師兄帶你四圍走啊，好啊！我話你哋呢一班人係啊，唔好亂講啊嗱！我到時出嘅時候冇人報名，我嬲晒你哋咁多個。都有掛住以前癢但係充實嘅生活啊。我都會掛住自己忙碌嘅生活咯。但係而家跳舞其實又唔會話唔充實嘅，但係如果自己個時間排得唔好嘅時候，就會真係唔夠充實，就會成日覺得自己好似唔夠勤力，好似唔夠趁後生就要取啲個 feel 咁，所以我都會想快啲可以入返呢一個狀態，去做返多啲唔同嘢咯。我隻手好痹啊，因為拎住電話。幾多人成日行啊？話你一咁樣講，加埋我啊，10個或以內咯，太多我會驚。同埋可以唔止教一次㗎嘛，係咪先？啱啱學跳舞，想問下點樣可以短時間內記到 step？ 好熟啊！哇，冇捷徑嘅噃。我嗰陣時都係一路靠經驗上多啲堂，慢慢就會越記越快咯。但係如果你問我，每個人記 step 都會有自己一套方法嘅，我唔會逐下記咯。我可能一開始我記得我以前可能係記兩個八咁記，或者四個八咁記，即係通常可能佢會有啲點講呢？佢有啲連貫性嘅嘢啊，或者關事嘅嘢啊，可能係喺兩個八內，即好似首歌咁樣。通常可能每4個八就會重複一啲嘢，或者係有個 pattern。咁可能佢排嗰隻舞嘅時候，其實都會跟住音樂去排㗎嘛。
咁亦都你可以根據呢一個 pattern 咁樣去記，咁就唔使逐下逐下記啦。如果你逐下逐下記，咁你一個八入邊可能已經有8至16個動作，咁甚至乎咁多，或者少啲啦。但係如果你2個8或者4個8咁樣記個 flow，咁你要記嘅嘢相對嚟講咪好似少啲咁樣咯，同埋會順啲咯。你如果下次見到面，你可以再問我，因為咁樣口頭講好難講。點樣由齊音轉做冇音過程好難堅持唔斷？係啊，所以我其實用咗好多年嘅時間，都係不斷喺呢兩樣嘢遊走中。所以而家咁樣呢，我就更加唔會咁輕易轉齊音啦。啲劈音幾好睇喎，咁奇怪。我嗰陣時啊，我唔知點解自己會堅持到，我唔理佢咯。因為我留緊長嗰排唔係好想理自己嘅樣，所以係咁戴帽，跟住留下就長咗咯。啊！我記得啦，我係由齊音開始變做越嚟越疏嘅，即係變咗空氣劉海，跟住變氧氣劉海，跟住養下氣之後就揈晒上去，就變咗冇劉海。食咩娛樂？我鍾意食靈芝嘅希臘娛樂，超愛爆！如果呢個世界上得返3樣嘢食，其中1樣就係我想食嘅，就係希臘娛樂。唔明咩？做離譜嘅事？咩叫做離譜嘅事？講緊啲咩？我竟然畀到 energy 你，多謝你啊！好開心啊！我咁樣睇呢，已經好想快啲同大家去旅行，我覺得會笑死。我會唔會獨有？我會啊！我就係想去台灣咯。即係咁講，唔理任何嘢，會唔會想做返跳唱？想，但係個形式可能有啲唔同咯。但係我對自己唱歌冇乜信心。Hello，我嘅朋友們，大家都好驚我跌個電話落塊面度。我唔係冇試過，我近排都試過一次，跟住我即刻避開，跟住跌咗嚟呢度。哇！個鼻爭啲冇咗。我隻眼開始鬥雞，可能我本身就有少少鬥雞咧。我細個隔離鄰舍話我係鬥雞，跟住我媽嗰時好嬲，佢係咁話我唔係，跟住但我隔離鄰舍係咁都話係，跟住最後我媽咪好似有帶我去睇，即係去 check 眼科定唔知咩，跟住證明咗我唔係鬥雞之後，佢好開心。我媽咪真係好巧。我箍完㗎啦，應該係啩？應該箍完，但係呢個係夜晚瞓覺一定要戴嘅。我平時唔戴，夜晚瞓覺會戴咯。我係咪出名拖延症咯？好似真係。
你哋真係人美心善。我唱歌真係唔好聽。我嗰陣時成日喺度諗，點解啊？點解你哋會中意聽我唱歌？究竟咩驅使你哋會覺得我唱歌好聽？跟住我喺度諗下，咩事啊？你哋你真係好，你哋呢個誇誇群，把聲好空靈 feel，嗰個空靈啊，嗰個空靈。我呢個頭正啦先，翻返嚟先。邊位啊？邊位？點解會問啊 Jeff 真實年齡係幾大？你要問 Jeff 喎，唔好問我，我唔會公開佢嘅年齡㗎喎。有冇食 supplement 保持皮膚彈性？我冇食一啲專係 for 皮膚彈性嘅 supplement， 但係我平時有食開。好想同阿寶，希望如果阿寶喺度聽到，肯定笑死。我而家食 supplement 係食維他命 B 群、B 雜，跟住突然間唔記得個名添，益生菌 NMN 係啊 NMN， 好似講 M&M 咁 NMN 係我近排有食嘅，跟住又飲蘋果醋，維他命 C， 維他命 C 就唔係日日食，一時時食，膠原蛋白係咁多啦。Please answer me. I like you and I'm 12. Hello, thank you. 多謝你12歲咁細個都鍾意我，開心。阿寶喺度。我想講，我上次喺自從聽你講完一大輪你嗰個鐵三角之後啦，跟住咧嗱，我要重新 NMN 唔係我買嘅，係我翻到香港啦，跟住過咗一排，跟住我媽無啦啦話呢個啱你攞去食啦，啲人話好嘅呢排，跟住我望 NMN， 跟住我即刻諗起你，我就話呢個咪就係嗰個即係我嘅介紹咁樣啦，跟住然之後我媽話咩呢排好似好多人都食嘅喎，跟住佢同我爸爸都食緊，應該我而家都食緊。我聽日教咩？就係未知，我屈緊新嘢。如果唔教新嘢嘅話咧，我就會教 basement 咯，即係 collab， 我同阿 Wing collab 嗰隻。我唔會7日都教班，梗係唔會啦。如果我7日都教班，我拔罐應該唔係呢個色㗎啦，應該係黑色咯。喺街度見到我可以合照啊！頭先見到有一句，跟住我唔記得認，我唔知佢仲喺咪度。有一個人話喺觀塘 cafe 度見到我，下次見到我可唔可以影相？可以。會唔會拍 YouTube 片講下以前嘅生活？未必。哇！我瞓覺都化妝，呢個係 filter 嚟嘅，大家。你睇個眼睫毛假㗎。
我梗係唔會臨瞓之前化妝咁樣 live 啦，因為咁如果唔係我即係刪咗個 live 之後，仲要落妝洗面搽面先至可以瞓到覺，跟住一熄機就直接瞓。我係食 NMN 加 B 雜，我冇食 NAD 加，我唔知咩嚟嘅喎，sorry。你下次同我講翻係咩嚟嘅？係啊，我聽日應該都係喺 staff room 入邊。唉，點睇拍拖年齡差？哦，我呢個問題咁特別啊！但係你俾個例子我，點樣年齡差法呢？我係好 open 㗎，我係覺得兩個人開心就得㗎。你哋唔捨得瞓覺㗎喎？點解而家又多返少少人睇嘅？有冇教過 K-pop？冇。之前有人叫過我教，我唔教，因為我覺得我唔想教。你都可以上網學。同埋我唔中意刷 step，所以我就冇教。細個會中意刷咯，而家人大咗冇耐，唔係冇耐性，即係都係冇耐性嘅，唔想刷。會唔會 cover K-pop 嚟緊？你睇下就知㗎啦。會唔會學校表演？希望遲啲可以。嗰次喺荃灣見到我影到相，勁開心。荃灣？其實我之前係去過荃灣，諗住出條片係食嘢同埋食嗰個餅店嘅異鄉餅漢堡，但係嗰陣時睇返自己段片，就係覺得自己好樣衰，所以唔想出。就係咁咯，就係呢啲位成日，即係頭先，如果你 keep 住 stay 喺度，有聽到我一開始講嘅人仔，就係咁咯，就係呢啲位會令我個拖延症再更加勁，因為我長期都覺得自己唔 suppose 係會有人想睇，所以我就會唔出啦，咁樣。條頸好痛。幾時去學校表演？可能26年先得。我就係唔想太多人，因為我驚我太耐冇開 live，所以唔敢一開始就宣佈我而家要開 live，你哋全部同我入嚟睇咁樣。Feel free 啦，大家。黏黏同窩兒最近如何？哦，瞓咗覺窩兒。黏黏呢排完全冇問題，好好。佢洗咗牙咯呢排，跟住嗰日要打麻醉針先可以洗牙同抽血加 body check 咁樣啦。跟住嗰日之後嗰幾日咧，佢唔知係咪麻醉完同埋牙痛啊，跟住佢勁乖，跟住勁嗲咯。但係而家乜事都冇。跟住之後窩兒咧就因為屋企附近裝修，所以長期都好多灰塵啊，跟住窩兒佢原來有鼻敏感，跟住嗰陣時帶佢睇醫生，食咗藥係好啲嘅，但係過咗一排咧，佢又開始有少少好似成日想打乞嗤敏感嘅症狀啦。跟住我媽咪好好啊，佢買咗個空氣清新機翻嚟，跟住開咗之後咧，哇！好好多喎，即係雖然佢就算再有嗰啲想打乞嗤嘅 symptom，但係可能幾日先得一次咯。但係之前係冇空氣清新機嘅時候，係日日都有
3次4次咁樣，跟住就會好擔心佢究竟係咪好唔舒服。跟住咧我爸爸先發現原來隔離鄰舍佢養咗幾隻貓咁樣啦，跟住原來佢有3隻貓都係有同樣嘅問題。之後我就心諗陰公咯咁樣，不過好彩佢而家都冇乜嘢，起碼佢食得屙得瞓得。有冇跳 jazz 翻？哇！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啊！我曾經有跳過，我頂自己唔順，同埋我真係跳得好核突。跟住同埋嗰陣時，我細個係跳中國舞先嘅，跟住嗰陣時跳 jazz 翻好有中國舞嘅味道，就覺得自己好老土啊！而家唔跳啦咁樣，跟住就放棄咗。跟住一直都唔敢再 pick up 翻，但係會成日想試咯。但係成日試下就會變咗玩啊！我好唔應該我自己真係。拆咗個 set 俾我可以啊，可唔可以拆呢個啊？我想跳呢個，唔係其實我係有需要所以要跳呢個。呢個唔知大家你知唔知係咩？賣個關子，幾時再開 live？下個禮拜咯，下個禮拜開多次咯。因為聽日未有時間開，星期五可能有時間。星期五晚下面，跟住星期六晚都可能有時間，星期日就未必有。星期日係母親節啊，大家。我又唔會抗拒 K-pop 喎，因為有 K-pop 先至有更加多人認識跳舞或者想入坑跳舞，所以我唔會抗拒。我純粹抗拒自己拆 step 再教啫。係啊，就係2點啦，仲有7分鐘。年齡差距有冇影響溝通啊？我覺得睇你，唔係睇你點睇，sorry，係睇人嘅啫喎，即係冇得講定話一定係咁樣咯。因為有啲人可能佢好後生，但係佢有老靈魂喺入邊嘅，咁可能你同佢溝通上唔係太大問題。但係如果嗰個人好大個嘅，即係比較成熟嘅個年齡，但係佢係接觸新嘅 generation 多啲嘅，同埋佢嘅思想好開放嘅，咁可能又同你溝通到，所以我會覺得年齡唔係問題，但係最緊要係溝唔溝通到咯。Once 你覺得溝通唔到，亦都可以有好多解決方法。究竟係真係溝通唔到啊，定係本身你哋溝通模式係未係好夾到呢？但係我覺得溝通模式未係好夾到係可以改變到嘅。但係如果你話係真係試咗好多方法，或者係轉咗好多模式，都係因為真係個 generation gap 而令你溝通唔到，咁就關年齡事咯。有冇跳 ballet？ 有跳過，好難，但係好有用。好難定好難？好難，但係好有用。有冇儲咩公仔？冇，因為我唔係好鍾意嘥錢喺呢啲地方度。我會儲錢去旅行。但係如果你問我啊嚇，屋企最多嘅話係史迪仔，然之後我好開心，因為佢嚟緊會出電影，同埋我要快啲去銅鑼灣，好似話有旗艦店，好想買嗰個，我就未必會忍到咯，點都會買一隻。
而家箍牙係咪好多人唔識得？唔係啊，箍完㗎啦，呢個係夜晚戴嗰啲 retainer 嚟嘅。我咩都食。Culture gap， 你講緊relationship 入邊嘅 culture gap。哎呦呦呦呦！我1.55男仔係咪即係155 cm？係咪注定唔可以跳舞？絕對唔係，我識好多人都係唔同樣貌、身材同高度嘅，但係佢哋都可以跳得好好睇，所以絕對唔關事。幾時再嚟 Sydney？ 你唔係就嚟返香港啦咩？雖然我都想快啲再嚟 Sydney。有冇跳過踢入？有。細個學嗰啲興趣班，其實好鍾意，不過後來大個冇專登揾返嚟學咯。但係嗰陣時係真係暑假跳過2年，直情表演埋添，覺得好正，嗰啲打拍子好正。係啊，我今日有個 friend 去咗海港城都有影俾我睇史力仔，但我未必會想去影相，但係我會好想去嗰啲旗艦店度睇公仔啊。會唔會想去 YouTube channel 做幕前？我有喺9號橋度做過印尼幕前。教班有冇遇過好尷尬嘅事啊？有喎，呢個好耐之前㗎啦，講緊疫情前定唔知疫情緊啊嗰陣時，跟住我嗰陣時係我嗰陣時成日都教中文歌，跟住其中一首歌咧係好多粗口嘅，因為嗰陣時仲係教緊啲小 rap 歌啊，輕快啲嘅歌啊咁樣啦，跟住佢個首歌都幾多粗口啦，跟住我嗰陣時教到中途有個學生話頂唔順咁多粗口，佢聽落去覺得好唔舒服，跟住要走先咯，跟住搞到我原來會有人係咁㗎咁樣，跟住我就會令我反思究竟我咁樣教係得唔得㗎咁樣咯？但係其實嗰首歌係好分㗎，即係佢唔係講粗然之後喺度 diss 你嗰啲，但係佢係好輕快好分嘅。跟住所以嗰陣時我就有少少無奈，不過佢真係覺得聽到好唔舒服嘅話，我都唔逼佢，但我會覺得死啦，係咪嘥咗你啲錢？冇咩態度上堂先最好，我覺得正常你待人處事嘅態度嚟上堂。開始眼瞓 sorry 其實就係冇㗎喎。其實基本待人處事好嘅態度嚟到上堂都係用翻嗰個態度就得㗎啦，就係你 respect 啦，尊重人哋啦，尊重自己啦，好好 enjoy 啦，之後好好投入啦喺個課堂入邊，跟住認真學習啦。如果同朋友一齊嚟嘅，同朋友一齊吃分啦，但係同時間都係啦，認真學習同埋尊重上堂嘅同學仔啦。俾多啲鼓勵啊，俾多啲愛啊，show 多啲你嘅 supportive 嘅能量啦。咁就係一個好好嘅。另一分啊，準備瞓。喺英國生活嘅你加油！我都知道好難，因為我上一次去英國跳舞嘅時候，
都無意中識到一兩個香港人，即係移民過去嘅。跟住我都有啲學生移民過去，有啲 friend 都移民過去，都知道生活好唔容易啦。但係我好想大力俾個黑你哋，同埋覺得你哋好叻㗎啦，即係可以靠自己嘅能力啊，可以喺嗰邊一個新嘅環境同埋文化入邊去生活，去努力咁樣去揾翻自己嘅節奏，去享受生活，係絕對唔容易嘅事啦。如果當你哋好辛苦，覺得好頂唔順嘅時候，我唔知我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哋，其實應該都冇乜嘅。不過我都希望你哋會記得，就係香港生活都好多人好困難，都好多人唔容易。然之後應該話好多，哇死啦！我完全唔識安慰人，唔識打氣。唔同地方生活嘅香港人都會有自己嘅困難同埋唔容易嘅地方咯。但係每一個地方亦都有佢獨特嘅好嘅嘅之處。而喺英國覺得好辛苦嘅你，最緊要政治。希望你辛苦嘅時候都記得啊！英國仲有好食嘅 fish and chips， 跟住啲建築物又好靚，同埋當你有空閒嘅時間嘅時候，不妨去一啲你覺得喺英國會令你舒服平靜嘅地方，或者你以前喺香港嘅時候，你好想去英國嘅咩地方呢？可能你放假嘅時候，突然間去翻個地方，你就要揾翻你中意嗰個地方嘅初心咯。呢個係可能我會做嘅嘢咯，唔知幫唔幫到你，但係我會做嘅嘢。呢個係拔罐，每次睇一次都覺得好核突。去睇 Harry Potter，Harry Potter 係我 favourite 咯。好啦，準備瞓覺啦。會唔會拍下片？會。嚟緊會出 reels 咯。之前拍落嘅。各位早唞啦，我要睡覺，因為窩兒而家瞓得好甜，我見到佢我好眼瞓。多謝大家今日陪我傾偈，大家都要好好瞓覺，好好休息，下次再講啦。Good night， 係旅行團知道。呢個真要 plan 喎咁，拜拜。